大家好啊，歡迎收睇今集 Uncle B 啊。咁咧上集咧就講咗呢個過加拿大之前有啲咩準備啦，包括天氣啊，包括expect 有呢個文化嘅轉變啊，同啲朋友講拜拜啊，重新適應啲新環境咁樣。咁啊當然啊，我有好多朋友都同我講，喂適應有其中一個最大難題啊，就係揾工喎，當然係。搞掂生活，其他嘢先至慢慢再諗都未遲啦。咁所以呢，今集呢，我哋當然會慢慢同大家再剖析同講解啊，仲有啲乜嘢過嚟加拿大之前呢，係同呢個生活或者所謂揾食啊，切身相關嘅東西。跟住呢，下一點呢，就係呢個揾工啊。咁揾工即係揾工難，大家都聽到㗎啦。尤其是點樣揾工難呢？就係首先好多本身做專業人士嘅，可能要嚟到係先係做一啲即係藍領嘅工作啦。講緊可能做超市啊，或甚乎做地盤啦，做 trade 啦所謂。咁雖然都好好 pay 嘅做 trade 嘅話，有機會做到嘅話，咁但係好多時候都係 stuck 咗喺做超市啊、做 cashier 啊、一啲做清潔啊、做保安啊，咁呢一啲比較個 pay 比較差嘅工作。咁而揾翻你本行嘅機率有幾高或者容唔容易咧，就有幾個部分嘅。首先第一就係你要認識咗你嗰行喺呢一度係咪有一個 equivalent 或者同等嘅工種啦。咁有嘅話，如果你喺香港有專業資格嘅，咁嚟到呢度係如何將佢轉做呢度嘅專業資格呢？即係簡單啲講，係好似我自己本身就係我係交個錢就可以轉個牌㗎啦。咁我聽到一啲護士啊或者係社工朋友呢，就係唔係交錢咁簡單，佢哋係需要重新考嗰啲試啦，重新係需要實習時間啦，有啲仲或甚乎呢係需要入去讀翻個 diploma 嘅。咁據我所知咧，就係工程師機電工程師，我有朋友係嚟到呢度咧，係需要讀翻佢啲法例同埋 building codes 嘅。咁嗰啲 technical 嘅嘢就唔需要讀，但係呢一兩樣嘢咧係需要再讀翻個 diploma，跟住咧再考翻個試嘅。咁所以咧係你轉 transition 又係一個困難啦。咁跟住你本身個工種喺頭先講咗啦，係咪呢度有 equivalent 嘅啦？咁呢度就算 equivalent 都好，係咪呢度有好多嘅工作機會咧？定話好少嘅工作機會咧？咁簡單啲講，就我聽好多護士嘅朋友咧，就喺本來係諗住去 Alberta 嗰邊嘅，因為 Alberta 嗰邊咧轉牌咧係快啲嘅。咁但係有一個問題咧，就係嗰邊咧原來就係因為人口密度比較低嘅，咁護士需求都比較低。咁變相咧就係其實佢本身佢哋當地畢業嘅護士咧嘅學生咧都揾唔到護士工作。咁外來嘅人口再加埋一齊去爭咧，就更加難揾得到。所以咧就變得就更加 struggle 同辛苦啊。咁再搬其他省咧，又唔知係唔係喎。咁變咗就有一個好苦惱嘅狀況出現啦。同埋咧，就算係你已經解決咗，你呢度有呢啲類型嘅工啦，亦都 in demand 啦，你亦都可以好簡單或者已經係將你個牌 trans 咗去呢一度個牌啦。咁仲有一個問題咧，就係呢度咧都保護主義咧極強嘅，亦都同時間咧成日都話識人好過識字啊。本身佢哋呢度好多僱主咧個睇法咧就係你做開嗰一行，但喺香港或者喺加拿大嘅地方做咧，佢哋基本上都唔係好會去真係睇你嗰個工作經驗。即係當然佢知你有啦，但係當佢同你講價錢啊，或者當佢同你討論覺得你係咪 ready 或者咪 fit for the job 嘅時候咧，佢就會好多 query 噶啦，就會覺得你唔識加拿大嘅方法啊，唔識加拿大嘅做法啊，未必 adopt 得到啊。咁講緊你嚟緊會有啲咩 hurdle 啊？即係講到好似好難咁嘅。咁香港人都知啦，其實講真嗰啲難條毛咩？即係俾我講得粗魯啲，即係你個零兩個月乜都識啦。但係佢哋真係唔係咁諗㗎，好神奇地，即係佢哋唔係咁諗咧。除咗想壓你價之外咧，
二嚟咧，我諗佢哋真係本身，我唔知係咪佢哋 adopt 嘅時候係需要好長嘅時間啦。咁因為佢哋本身做嘢又唔係多啊嘛，又唔係快啊嘛，咁啊令到 adopt 時間慢咯。可能因為咁啦，咁亦都唔排除就係亦都有好僱主嘅。咁啊，我即係可能見過你當我見10份工咁，有2、3個或者3、4個其實都會覺得你啲skill set 係 transferable 嘅，但係當然都有好多就係、首先為咗壓你價，就一嚟就係擺個態度就係嗰啲唔睇㗎啦，嗰啲經驗，我當你啱啱畢業咁去睇嗰啲，即係首先你如果有機會係接觸到呢啲狀況嘅時候，就唔需要傷心啦。我可以話俾你聽啦，好正常。我自己都遇過3、4個呢啲咁差咁乞人憎嘅僱主，咁亦都遇到2、3個一啲好好嘅僱主，咁係相信即係我嘅經驗同埋能力咁樣，咁所以有呢個心理準備啦。咁同埋如果話嚟到揾工未揾到自己本行嘅，冇辦法就先馬死落地行，就先做住一啲你唔係你本行嘅工作啦，咁跟住繼續努力係去可能不斷轉你個 CV 啊，改你揾翻你要做嘅一啲銜接翻你嗰啲牌啊，或甚乎你出嚟嘅移民之前就解決咗你嗰啲牌嘅轉牌嘅問題啊，咁就好快可以 fit in 同融入得到同揾到新嘅工作。咁同埋可能有陣時再另外有個 tips 就係可以放眼唔係大灣區，放眼呢個大北美North America 呢個成個空間，即係簡單啲講就係加拿大加美國啦。咁其實美國係有好多 remote work 嘅呢個 opportunity 嘅，咁尤其是講緊係一啲就係 IT 嘅工作啦。如果你有 data science 啦、machine learning 啊，或甚乎工程嘅某一啲講緊係管價錢啊，或者可能就係講進度，我唔知會唔會啦。我接觸到係有啲淨係管價錢嘅話，係都有 remote 工作嘅機會嘅。咁仲有啲 design 啊、production 啊，如果你有辦法揾得到嘅話咧，其實都唔差嘅。咁尤其是，但係有一個留意就係你都要揾翻一啲佢係有辦法係加拿大公司牌頭出糧俾你，咁等你可以計翻加拿大 Open Work Permit 要求嘅鐘數嘅工。咁呢個就更加睇大家彩數啦。咁當然就係有呢個 tips 啊，撳多幾封 email 嘅話就可能多啲機會啦，係咪先？咁呢個就揾工嘅部分啦。咁仲有咧就係呢個物價貴啊。咁其實物價貴咧又未到話特別貴嘅，但係個問題係呢度嘅人工已經同香港比係少咗啲。尤其是你係啱啱嚟嘅話咧，同你以前揾開嗰份咧一定係減咗一截。咁跟住咧就係呢度稅收咧係高過香港好多，即係可能你分4個禮拜，有3個禮拜咧，因為有1個禮拜咧都係交咗錢俾加拿大政府嘅。咁跟住另外買嘢食啊、grocery 啊、出街食嘢啊，有 tips 啦，跟住又有稅啦，就變相你係收入又少咗。如果走去買呢啲嘢，支出又多咗，變相咧儲錢係難咗。咁亦都係個人咧，亦都冇咁過癮嘅，所以份量都少咗啦，同香港比係咪？咁跟住俾好貴嘅價錢。如果你之前有睇我哋講嘅，俾好貴嘅價錢喺 Amazon 買嘢啊，買翻啲淘寶嘢啊，咁都幾唔過癮嘅。咁所以可能係啲生活唯有辦法就係喺啲生活習慣上改變咯。即係以前我淨係出去食嘢，我都從來冇煮過餸。咁嚟到過嚟經常係自己煮嘢食啦，自己煮餸啦，少咗出去食嘢啦。有到好嘅就係呢度都根本都冇得行街，冇乜嘢好買。咁就本身我個人係有物慾嘅，但係有啲物慾咧係想買啲好離地嗰啲，買錶啊、買車嗰啲攞有痕嗰啲，每次一洗就洗好多。咁但係平日咧我冇乜嘢中意買嘅。咁因為就嗰啲買嗰啲嘢又滿足唔到我。可能買隻勞力士咁，我咧就開心1、2日咁樣。所以如果有辦法，你可以吞大你自己個胃口咯。我可以話咁樣可以大減低你物慾啊！即係可能依家未過嚟之前咧，就習慣下買下錶先。買咗幾隻錶咧，咁你就發現其實買衫啊、買鞋都冇乜，都唔過癮。
者就係即係嚟到都吞咗嗰個生活習慣咯，就係、是、多啲自己煮啊，咁啊多啲可能係睇都多咗睇書啊，多咗打坐啊，或者多咗去涉獵啲新嘅知識啊，咁所謂即係由物質帶俾你嘅喜悅變成一個知識帶俾你嘅喜悅，話甚乎啊！即係我哋幾日一禪語所講啊，呢個喺發起啊，即係打坐期間呢個禪修期間啊，禪帶俾你嘅喜悅咁啊呢個扯遠咗啦，又咁啊扯咗其他 series 咁呢個就係習慣啦，同埋呢個揾錢少咗、使費多咗嘅需要有心理準備嘅嘢。咁最後一樣咧，喺北美咧好盛行呢個 finance 啦，或者呢個 leasing 嘅。咁啊呢一個係點解喺西方國家成日都聽到話啲鬼佬唔儲錢，外國人唔儲錢，跟住整體嗰個國家每一個個人嘅負債率咧係其實比亞洲區係高好多。咁就係因為呢個 finance 同埋 leasing 盛行啊。咁啊即係可能買架車、買隻錶或者買部手機，我唔需要俾首期添嘅。即係當然俾首期嘅供少啲啦，但係話甚乎可以唔使俾首期。然之後咧，你又 keep 住咧係每個月去供。咁啊，而 finance 都還好喎，finance 係供完之後咧，部車都係你嘅。但係 leasing 咧就犀利啦，lease 完兩三年之後咧，部車唔係你嘅。但係講緊你每個月係俾緊可能千幾蚊加紙嘅，即係可能我睇嗰啲我睇嗰啲款係千幾蚊加紙啦，當然有啲500零蚊嘅款嘅。咁但係一個唔留神咧，就會中咗佢哋呢啲陷阱。你完全係儲唔到錢嘅，你啲錢就蝕晒落去，走去租部車翻嚟，咁啊或者租隻錶翻嚟，或者租部手機翻嚟，咁啊冇意思噶嘛。因為完咗之後嗰樣嘢唔係你噶嘛，你資產係冇增值過，你即係依度稅收已經犀利咧，跟住仲被蝕錢落去做呢啲嘢咧，只會令你嗰個財政雪上加霜。即係你話甚乎諗過回流都好啦，你翻香港嗰陣時咧，可能一個崩都冇嘅，喺呢度行一轉之後，就係因為咁，亦都係解釋咗點解咁多北美嘅人或者所謂外國人、白種人啦，尤其大家講嘅嗰個負債率高啊，同埋冇儲錢。其實好大原因係因為咁所以呢個係小心提防嘅呢個陷阱。唔好以為哇抵啊，唔使俾單 payment 都可以揸部新車 Benz C Class 嘅，咁世界冇咁順嘅，根本就係佢好似吸血鬼咁啊，不斷吸緊你嘅血，每個月吸緊，而你買嗰架嘢嗰個樂趣或者嗰個興奮咧，可能係就係頭嗰一個月咯，跟住之後慢慢就開始我頂啦，又冇咗成千啦，頂啦又冇咗成千啦，咁啊所以咧就好想喺大家出發之前咧提大家就千祈唔好中佢哋呢度 leasing 嘅呢個陷阱，咁啊即係 finance 我覺得還可以啦，即係完咗之後部車都係你噶嘛，但係 leasing 咧就真係即係我有好極端啊，我都識有啲香港人嚟到之後覺得 leasing 係偉大發明啦，我自己覺得係呢個慢慢吸晒呢啲血嘅辦法。咁啊當然係當然都係一錢都唔係重要嘅，最緊要係 enjoy 係咪先？咁我俾人吸血，我覺得唔 enjoy，因為我覺得個角度係覺得俾人吸緊血啊嘛，係咪先？咁你可能有啲人會覺得我 leasing 緊，我又唔需要嘅，要嘅到 end of the day 我咪俾翻佢啫嘛。咁中間我 enjoy 佢嗰享用佢嗰個部分咪 OK 咯。咁另外咧，我有個故事想同大家分享嘅，咁就係我有個鄰居咧，咁啊已經係退休嘅年紀噶啦。咁啊揸一部咧都幾生鏽嘅一部 Miata 咁開頭都冇不以為意啦。咁因為見到退休年紀又係伯咁啊，又講下車經，吹下水咁啊，有陣時我就揸下佢嗰架，咁啊大家玩下過下癮，咁慢慢傾落咧，先知發現咧，原來佢係好早已經係講緊可能60、70年代已經開始揸緊飛機，講緊 commercial。咁啊，亦都係今時今日咧，仲有教呢個做 commercial pilot 咁去教人去做 commercial pilot 嘅。
咁但係咧言語間同佢傾咧，佢都即係都透露俾我知咧，其實佢都冇乜儲蓄嘅。咁啊，最主要原因咧就係後生嘅時候咧，就喺英國咧就都幾中意賽車。咁係移咗民過嚟加拿大咧，佢都仍然有喺英國賽車啊。咁啊，亦都曾經擁有好幾部啲靚車。咁但係就係我深信就係啲錢就係咁樣就揈晒啊。咁啊，所以到今時今日咧，佢就即係揸一部生鏽嘅 Miata 咧，佢曾經都同我提過想去整嘅，咁但係都唔夠錢去整。咁啊加上之前 Covid 啦，當然就 Covid 佢又飛唔到啦，又亦都所有 commercial pilot 都俾人都雞咗好多啦，俾人炒咗好多啦。咁所以leasing 係好定唔好咧，就即係睇下大家個實力。咁啊小弟冇乜實力，就對我嚟講又唔係幾好。咁係啦，咁今日大概就係咁多啦。咁啊今日拍呢一集啦，最主要原因就係聽得越嚟越多香港嘅朋友話想過嚟啦。咁啊有期盼嘅又有擔心嘅又有。咁有啲期盼又太過正面嘅，咁應該我覺得係吞翻落嚟。咁有啲憂慮咧，就淨係憂慮又冇幫助嘅，始終都要有一啲情況要預示同預測，然之後咧就去管理自己個諗法又好啊，管理自己啲行裝衣物又好啊，或者管理自己嗰個學歷啊、CV 啊又好啊。咁因為如果係盲中中，好似我自己係盲中中過咗嚟嘅，咁啊都本身個人，因為另一樣嘢好緊要就係 open to experience 啦。咁就即係我覺得冇乜嘢，所有嘢都係經歷，所有嘢都係有好多新嘢可以學。咁有 challenge 有唔 challenge，咁你移民一定轉變嘅東西一定比你喺香港純粹轉工係嚟得多同大嘅。咁所以希望今集係可以有一啲鋪排到有啲咩要 expect 嘅嘢，有啲咩要準備嘅嘢俾大家去有一個心理準備。咁因為我自己過嚟之前咧，就我姨媽咧都同我講好多嘅。咁啊，但係或者有啲好早過咗嚟嘅親戚啦，都同我講咗好多。咁但係即係比較空泛啊。咁究竟係有啲咩？即係預咗要可能好辛苦啊，預咗可能生活好唔過癮啊。咁但係其實係會有啲咩實際情況咧？咁今日就大概粗略咁想講呢啲俾大家聽。最重要都係抱住一個 open to experience 嘅心啦。咁啊，同個人性格都有關嘅。咁啊，亦都唔係一時三刻話要變就變，亦都我都覺得唔應該係因為咗移民而去咁樣改變自己性格嘅。咁但係有呢啲心理準備係好嘅。咁啊，人生在世都係匆匆行一轉，有機會走去玩下其他嘢，睇下其他嘢，就好好享受。咁啊，好嘅又咁樣過，唔好嘅又咁樣過，睇下你點樣睇呢個世界嘅啫。咁啊，同埋你如何去 response 所謂，即係係一個受害者嘅心態啊。即係我嚟咗呢度揀錯咗，我總之去英國啦，或者總之唔移民啦。定係話你係一個即係好 proactive 嘅一個 player，就係咁樣呢個狀況咁樣，咁我不如試下咁樣變，或者咁樣去影響嗰啲人，睇下可唔可以得到我想要嘅效果啦。咁就係即係亦都好睇你係一個如何 response 發生喺你身上嘅事嘅人。咁啊係啦，咁今集係咁多先。咁啊希望移咗民嘅朋友啊幸福快樂，準備移民想移民嘅朋友咧就慢慢準備好。咁啊，祝大家順順利利啊，一帆風順，呢個冇運亨通，仲有呢個賺到盤滿缽滿，呢個恭喜發財，係啦。好，今日係咁多先。咁啊，記住 comment、like、subscribe 同 share。咁我哋下次再見，拜拜。